喂，Hello，各位好啊，我係 Jackie 啊。咁啊，依家咧就差唔多日落啦。OK，咁我呢條公路咧，而家我身處喺咧呢個澳洲嘅坎培拉東邊啦。我哋今日咧就去咗呢個 Batemans Bay 嘅南邊啊。呢條公路咧就叫做 George Bay Drive。OK，咁我哋中間咧就停咗架車。咁咧依家咧就帶大家探險，因為咧我哋見到呢有條小路。咁咧嗱，首先望一望呢個牌先。呢個牌咧就寫住唔準做呢啲嘢啫嚇，唔準露營啊、抌垃圾啊，唔準揸車入去啊、生火啊，跟住嗰啲咩越野單車啊，同埋呢個腳樹唔俾，咁即係俾行入去啦。雖然咧佢係攔住咗㗎嚇，咁好，但係而家大家一齊探險啦。OK，咁咧呢條路咧其實咧我自己咧係未行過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拍條片，就同大家一齊去真係探險啦！趁而家咧呢度時間大概係而家係大概4點零鐘啦，4點零鐘就呢度5點日落，都就日落㗎啦。其實哇，後面個你睇後面個日落幾靚，啱啱閃一閃個太陽。咁咧因為咧我純粹睇地圖啫，一路呢度向前行啦，跟住會有條河流仔嘅啲 stream 嘅物體啦嚇，或者啲creek 咁樣啦。一向前行，轉右條 creek， 跟條 creek 落去咧就好似個沙灘嘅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咧用15分鐘嘅時間咧，就行落去沙灘度一齊探險啊！而家條路似乎咧就幾康莊嘅。嗱，咁我俾大家360 view 望一望啦。而家條路其實咁樣嘅，所以咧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最唔 OK 咧，只不過係揸住嚟到行呢條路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呢15分鐘同大家講下乜嘢咧？講下探險呢個話題啊，好唔好啊？咁啊認識我嘅朋友都知道噶啦，就係我係嘅比較 adventurous 嘅，係啦，我中意周圍 explore 啊，周圍探索啊，去都叫做有少冒險精神啦嚇。咁夜晚行山我又唔驚啦嚇。take challenge，OK，好重要嘅，我想講。做人咧不能夠係啦，逗留喺個 comfort zone 太耐嘅。OK， 咁如果逗留咗喺個 comfort zone 太耐嘅時候咧，確實老實講啊，會令到我哋嘅能力係啦低咗嘅，係啦。仲有一個例子講俾大家聽下，就係黃海，大家望下先。我咧爭啲嚇佢呢嚿嘢，頭先望過以為咧有嚿嘢喺度。OK， 呢啲類似燒焦咗嘅木啫。OK， 係啦，咁例如我想講乜嘢咧？行夜山係啦，咁唔知大家點樣睇行夜山呢個活動啊 ？OK， 咁就成日即係夜晚啦，有好多真係嘅，有好多人都會講，哇，行夜山係好危險喎，咁樣自然會將夜山，哇，你睇下個日落，哇，你睇下靚到暈。OK， 咁我哋趁時間快啲行咗呢段路去啦。咁咧就係啦，就可以行夜山好危險喎，咁樣就將夜山同危險扯上關聯。OK， 唔係啊，喂，夜媽媽睇到路咩？差錯腳咪大鑊。你有頭燈一定安全㗎，係啦，有頭燈都係發生意外㗎咁樣，好多呢啲咁嘅説法啦。OK，係㗎。如果你話你個人本身係好怕嘅，好驚嘅，有啲嘢你就唔敢 take challenge 嘅，咁冇辦法嘅，我先咁講係啦。但係其實我今日想講咩咧？就想講恐懼。咁當然明嘅，恐懼其實係啲內心嘅恐懼啦。其實咧咩叫恐懼？大家知唔知咩叫恐懼？驚咯，同義詞啫咁樣，唔使理解啦嚇。嗱，我自己對恐懼呢兩個字嘅睇法係咩咧？其實係一個唔了解同唔認知。咩意思咧？其實當你唔識一樣嘢，唔認知一樣嘢，對嗰樣嘢冇了解，你就會懼怕噶啦。係啦，大家試下諗下，頭先我講嘅説話係咪有關聯 ？OK， 例如而家去轉手先。例如我驚蛇，我當 OK。嗱，而家行山有好多人都咁講噶。哇，你咁樣唔驚蛇嘅咩？咁樣行啲草堆咁樣。嗱，因為對蛇唔認識咯，係咪？試下問一個問題啊。
蛇係咪即係例如假設香港我當話全球有幾多種蛇 ？OK， 蛇有幾多種類？有幾多種類嘅蛇先至會咬人 ？OK， 跟住有幾多種類嘅蛇係咬人係有毒 ？OK， 個機會率係幾多？得唔得？係啊，蛇冇錯，確實係會咬人，確實有毒，機會率係幾多？嗱，我哋要學習嘅知識長進嘅就係呢啲嘢。當你了解咗之後，你就覺得蛇驚人多啲，定係人驚蛇多啲 ？OK， 咁我行山咗超過20幾年，我話俾你聽。咁當然啦，我分享純粹個人嘅經驗。我並沒有什麼嘅行山嘅執照啊，冇嘅。OK， 純粹個人分享。就係蛇喺地下躝嘅動物。OK， 即係一個正常人，你夜晚行。OK， 當然你唔係話行過高嘅草叢嗰啲啦嚇，我哋要注意安全嘅，確實係每樣嘢都要注意安全。你要做一個我哋成日強調嘅 risk assessment 風險評估，係咪？你做完之後，意思即係話一啲如果比較矮身嘅，你人行嘅腳步聲，正常佢會走嘅，係啦，佢係唔會 OK， 唔會特登主動襲擊你嘅。嗱，記住呢樣嘢。咁呢個就係我對蛇嘅認識啦。OK 嗱，咁啊 before 繼續講落之前咧，嗱呢度好靚啊，望下先嗱，睇下先嚇嗱，因為咧我都話啦，我係未嚟過㗎，所以咧我都係必須要注意安全嘅。嗱，去到呢度咧就咁嘅形勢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呢度真係有條河嘅，同地圖講嘅係一樣㗎。OK， 不過咧好明顯我就嗰邊日落啦，後面我就冇可能過到去啦而家。咁咧因為大家見到條路係咁樣㗎，係啦，係冇可能過到去㗎。咁啊，咦有車胎痕跡喎。OK， 即係曾經係有車過啦。OK， 咁但係個地圖就係沿住呢條河流，其實講緊係向右手面，嘟咁樣扮過咧，就有個沙灘嘅。OK， 咁但係好明顯唔得啦。咁唔得唔緊要啦，翻轉頭啦。嗱，探索就係咁嘅，我自己都會做 risk assessment。OK，assessment 覺得喂唔可能喎。OK， 我當然裝備嘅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對鞋唔係即係Gore-Tex，但係唔係間王之王啦嚇。咁所以就唔好入邊行啦。所以翻轉頭啦，唔緊要啊，當我同大家傾下偈啫。好啦，繼續講恐懼。OK， 頭先講咗蛇、蜘蛛又係㗎。哇，蜘蛛好驚喎。OK， 無論小朋友又係。咁當然有時小朋友咧，你教小朋友都係㗎，你被大人所影響啊，係啦，好驚。OK， 好驚乜嘢？曱甴。OK， 咁等我哋心入邊好多啲恐懼，都係你對佢唔認知。OK， 蜘蛛又係驚有毒啊，驚咬人啊，等等呢啲嘢係啦。正常又係嗰句㗎。你唔該搞佢，唔該撩佢，蜘蛛唔會主動襲擊你㗎。OK， 所有呢啲嘅恐懼，我想講。咁啊，行夜山講翻啦，一樣道理。你只要認知翻行夜山嘅危險性喺邊度先。OK， 你話驚條路唔夠平坦，驚望唔切，即係望唔清楚。咁點啊？你要點解決呢件事啊？咪帶頭燈咯，帶電筒咯。OK， 當然我哋鼓勵夜山就係帶頭燈啦，因為我哋要 free 翻兩隻手出嚟。到你平衡嘅時候會好啲，係咪？跟住你話唔係喎，體能喎 ，OK？ 你驚自己體能不足喎 ，OK？ 咁咧呢個要訓練啦，就唔係話喂夜咧就去一嚟就夜晚行山啦，亦都唔係嘅 ，OK？ 第三，我當你話喂，我驚行夜山係咩啊？有啲人驚黑㗎，本身心理上驚黑嘅。咁咧我都同啲朋友咁講嘅，就係話，如果你本身係驚黑嘅話咧，我建議就唔係話日落之後去行山 ，OK？ 而係日落前，可能咧3、4點鐘。你又上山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度附近有個機場啊，好有型喎！頭先嗰架係咪民航機嚟㗎？我唔知啊。Anyway， 嗱，即係好過癮㗎嘛，睇到呢啲嘢係咪先？係啦，行夜山頭先講到點樣建議，就係咧唔好係日落之後先去行夜山，係要3、4點就行上山。OK。咁行上山咧，就係因為仲光啊，嗰段路得唔得？仲光咧，咁你可能當上山頂睇日落得唔得？睇日落啦，咁咪沿路落翻去咯。OK， 嗰條路記住，你日頭係行過噶啦，已經。你有信心知道嗰度係即係上山落山，或者個斜坡個幅度係山路、泥路、沙石路等等，你已經有咗個初步掌握，得唔得？咁嗱呢啲就係你嗰個所謂嘅準備啦。咁你如果你由3、4點行得上山，影完日落，落山都8、9點1分鐘，咁你就習慣咗，心理上習慣咗，同埋已經熟悉咗嗰樣嘢。其實講嚟講去，恐懼同你熟悉、同你認知係成關係嘅，得唔得？咁最後頭先講到啦，能力啦，即係體能啦，你嗰個
準備啦，裝備都好重要嘅，就係例如係乜嘢啊？你啲所謂鞋啦 ，OK， 嗰對行山鞋係咪適合嘅？得唔得？咁呢個唔關夜山事，你行日頭行山，你係咪跣唔跣腳先？得唔得？嗰段路會唔會潮漲潮退，有機會濕腳嘅先？等等，呢裝備上嘅嘢有冇足夠嘅食物啦 ？OK， 咁啊手機有冇足夠電池啦？因為可能你要睇個地圖啊等等，裝備嘅嘢都係好重要嘅。所以只要你認知，我哋成日講 risk assessment， 做足嘅話，做足你嘅準備功夫，就唔需要驚 ，OK？ 因為恐懼，大家記住係窒礙咗我哋嘅成長，阻礙咗我哋嘅進步，係啦。呢個講緊進步嘅意思係咩？個人成長、個人進步、個人嘅突破，係啦。我哋一定要係去跳出我哋 comfort zone， 學多啲唔同嘅技能 ，OK？ 呢個係做人，我覺得我自己嚟講啊，好重視一樣嘢，係啦，因為冇人咁講，冇人可以幫我哋解決問題㗎，真係，除咗咩？自己 ，OK， 除咗自己，所以我哋必須要學習好好唔同嘅技能，去跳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， 去衝破個恐懼 ，OK。而個方法係乜嘢？今日分享咗俾大家聽，認知 ，OK，閱讀翻相關資料 ，train up 自己，體能上又好，心理狀態又好，係啦，好重要呢樣嘢。OK， 好啦，今日希望可以幫到大家突破任何嘢嘅恐懼。OK， 有啲咩想我分享嘅，再留言話俾我聽。多謝你哋嘅支持。OK，see you all，good luck，拜拜。